OK。可以，好，那就開始。好，開始。好的，好的，我哋老師喺度啊，老師好辛苦。走嚟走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行咗去嗰個文化中心個 Richmond 嗰度啱好又擺咗咁多張台，好似10幾個人，我仲喺度好去錯地方。跟住一路又塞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我哋就準備咁哇，今日過嚟睇都係大姐。係嘛？都大過我都唔細啦，我都就嚟60㗎啦。即係你哋面前就仲係仲係小朋友係嘛？小朋友。係啦，小朋友同埋呢度睇好似都有啲已經同我媽差唔多，係嘛？OK，咁乜都好啦，咁我哋就咁開始。咁呢個大家手頭都有係嘛？咁呢次咧就都好多謝陶校長咁邀請我嚟同大家講下手機嘅一啲用途，咁咧一啲用法，咁即係講真，我唔係好清楚大家有乜嘢需求，或者有咩嘢平時使用當中需要了解嘅。跟住咧就咁我其實就上個星期我先至喺嗰個列治文嗰邊就做咗一個 AI 嘅講座。AI 大家有冇聽講過？有排啦，都聽講過。咁上個星期我就做咗一個AI 嘅一個課堂，即係上次就講得比較深。咁其中 AI 有一樣功能就可以幫你做 PPT。咁呢個 PPT 咧，其實就係 AI 做嘅，唔係我寫嘅。所以而家嘅 AI 就咁犀利嘅。咁我有咩諗法，我同佢講，我話文化中心請我同老人家講下手機有啲咩使用方面有咩技巧，或者有咩需要注意嘅地方或者係乜嘢，跟住佢就幫我寫咗出嚟，就咁犀利即係啲 AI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唔講 AI 啦，因為我唔知大家嘅基礎點樣。我先按照呢個 PPT 嘅流程，咁就係咁以過一次。咁最緊要咧，其實係即係一陣我哋就其實可以交流。咁你哋有咩唔明嘅隨時可以隨時都可以打斷我啦。咁一開始其實就係講首先大家而家係用Android 嘅多咧，定係 iPhone 嘅多？iPhone 多啲係咪 ？OK。Android 係係咪分別？咩？我唔知啊，兩樣係咩嚟？咁係咪蘋果機？蘋果手機。因為係有通常喺加拿大咧，一係就蘋果，一係就三星，係咪？咁你哋嘅手機係咩牌子？小米啊！好嘢！小米你都有啲。小米咁係細路仔同你國內帶過嚟嘅。咁呢度就其實冇小米賣嘅。咁如果你哋有小米華為呢啲通常都係國內帶過嚟嘅。係啦，咁咧就我自己用嘅都係以前華為後尾叫做榮耀。乜都好啦。咁呢一種咧就係叫做 Android。Android 係一個操作系統。你哋知道就得㗎，即係反正點解我會咁問咧？蘋果手機同埋 Android 手機，佢兩個系統係唔同嘅。就好似三星係 Android，蘋果就只有蘋果，即係蘋果手機係同嗰個完全唔同嘅。就好似我哋而家講緊係粵語，但係就多數人而家都係講國語㗎啦，係嘛？所以咧就蘋果就相當於係講粵語嘅。咁其他多數人都係講國語。咁但係其實佢都係點講咧？咁都係華語係嘛？都係中文咁嘅意思。所以就佢即係佢入邊係有好多唔同嘅。有咩唔同？我哋唔需要了解咁多。首先係無論乜嘢都係開機閂機啦，呢個大家都知啦，係咪 ？OK。點調光呢樣嘢其實就我按照呢個嚟講咁咧調音量大細同埋調光，有時即係太暗，你即係睇唔清。
咁有時翻到屋企咧，晚黑特別係瞓覺之前啊或者咩太光，咁你哋識唔識得調嗰個亮度？識唔識？啊唔識啊？我就嗰度啊，我識嘅。識係咪？係識咁我就過係嘛？即每個唔同嘅。嗱我先同大家講，無論咩機嚇，無論你哋可以攞起手機嚟，無論係蘋果機或安卓機，都喺上邊向下邊輕輕咁畫一畫，輕輕咁畫一畫，其實入邊就有好多嘅功能。咁其中就有調音量同埋調光線，同埋開手電筒，係咪？係咪大家都有？即係輕輕嚇，即係喺右上角咁輕輕拉落嚟。唔得嘅。邊個唔得？得。我拉佢唔到嘅。哦，你係蘋果。係啊，蘋果就唔拉得啦。蘋果真係有少少唔同。邊個？呢啲係 Costco 買係咩機啊？你呢個啊 ？Costco 買嘅。Costco 買嘅。你講睇下。拉佢唔到，佢都拉唔到。哦，好。比較聽唔到。哦，得。我睇下先啊，喺呢個地方可以睇 setting。佢頭先咪拉落嚟嘅，係因為係佢。你呢個肯定係安卓機。安卓。肯定係安卓機。呢個應該係三十係。OK，所以有啲唔同嘅。咁如果係蘋果咧，蘋果同安卓最大有一個唔同，蘋果嘅下邊有一個圓粒掣，圓圓地嘅正中間嗰度，一撳佢就會菜單。蘋果我講嘅係蘋果機，都揾到啦係嘛？佢蘋果咧，以前嘅機咧嗰個撳嗰個圓嘅嗰個嘢咧係實嘅，咁而家有啲新嘅機咧佢冇嘅，冇嗰粒嘢，咁咧就係但係佢有個虛嘅圓圈，其實效果係一樣嘅。因為咁邊一度睇唔到喎，冇個圓圈嘅。咁咪呢個就係咯。嘅呢個就係就係呢個。嗱，你呢個就係即係以前舊嘅蘋果，咁佢哋有呢個，而家新嘅蘋果嚟，新嘅蘋果就成個。有呢個。呢個唔係，你呢個係安卓嘅，所以就你咁拉落嚟，睇到未？咁呢個係音量，咁呢個係光線，睇到未？咁呢個係手電，係嘛？要揾嘢，係嘛？好方便。係。點啊？即係佢頭先你呢個整完我都唔記得佢點整。應該就係蘋果嚟。我睇下。一點樣拉落嚟？睇到未？拉落嚟係咁嘅我。我拉落嚟佢就有好多嘢咁。OK。唔得，個油啊嘛，油都唔得。你呢個都係安卓嚟嘅。你咁啊？睇到未？真係睇到未？咁樣輕輕拉落嚟，呢個就可以去到呢度。呢個係錄音㗎，呢個係打太極嗰個，嗰個識得呢個。有好多。OK，咁我知道啦。咁嗱，你哋學似我咁樣，咁樣拉落嚟，佢下邊即係你咁樣睇咧，上邊有幾個，其實呢度有好多嘅功能。咁其中呢個調音量嘅，呢個係調光線，睇到未？呢個係咪好暗？咁樣撳住佢一拉，跟住呢度係手電筒，呢度仲有飛行模式，咁即係如上飛機。上飛機，不過你哋都唔好搞啦，上飛機就閂機就算啦，唔好飛行模式啊，係嘛？即係呢啲係比較 OK。咁你哋睇呢個標誌下，呢個標誌即係好似一個電波咁樣嘅，呢個就係連 WiFi。都揾到未？係啦，用緊 CCC。咁你而家可以試一試，點一點佢，點一點嗰個無線電好似呢個有信號咁樣啦。WLAN。
或者係 WiFi，就係咁樣，睇到未？我已經有誒就呢個咯，咁啊嗰就冇啦。咁而家呢對先，呢對就出咗嚟啦，我好威㗎。個機唔同咗。就呢個咯，你連咗啦嘛。嗱，你而家點一點佢就開咗，你要問呢？係嘛？你點一點佢就相當於閂咗啦，再點一點佢係變藍色，即係加深咗一個顏色，呢個就係叫做連上咗 WiFi。OK， 咁我哋係講整唔到嘅。咩整唔到？咁咪就呢度咯。睇到未啊？佢咪連緊啦。咁就叫冇連。再點一下。咁就叫連咗啦。咁我嗰個我乜嘢都冇搞到佢就有 WiFi。咁你之前嚟過啊 ？OK， 再同大家講一樣嘢啊。嗱，譬如講你哋翻到屋企，啲仔女一定幫你連咗屋企嘅 WiFi， 係咪？跟住你嚟到文化中心，你哋之前都連過係咪？咁無論咩手機，你行到一個你之前連過，佢會自動連嘅，即係唔需要你再去操作啊，輸密碼啊或者乜嘢。明唔明呢樣嘢？你翻到屋企佢就自動連㗎啦，你唔需要話，哎呀我喺文化中心過嚟呢度連唔連得上？所有嘅手機你翻到屋企以前連過嘅，佢就會自動連。你以前嚟呢度連過嘅，佢下次都係自動連。OK。我係有 data 喎。呢個一陣再講。嗱，而 WiFi 咧就係 WiFi 係咩咧 ？WiFi 係公共場所，即係提供俾你嘅。咁有啲咧係免費嘅。咁你如果點入去嗰樣嘢，佢會彈出一個呢度大家想唔想學咧？想學我可以上咧就嗱嚟到呢度咧，你哋所有人去到有一個好似齒輪咁嘅標誌，呢個叫做設置頁。去到主頁 ，OK， 嗱你哋所有人去到主頁，呢個叫點中間呢個就叫主頁 ，OK， 嗱所有人點下邊。每唔同咩手機都係點中間嗰粒嘢。我知你都要入翻把聲喐得過我個機。又要輸密碼啊？呢個點啊？呢個係主頁啊。主頁嗱，你哋如果下邊有呢個圓圈，即係如果安卓咧，嗱撳呢個圓嘅。咁呢個就係叫做主頁。即係一出個畫面。一出個畫面，上面有日期有乜嘢？呢個就叫做手機嘅主頁。叫做主頁相當於乜嘢咧？主頁相當於我哋屋企嘅客廳。咁咧係擺一啲你經常用嘅嘢，要順手嘅嘢就擺喺主頁。跟住咧畫一畫又一頁。畫一畫又一頁，左右畫。咁呢啲咧就相當於我哋屋企嘅三房兩廳，咁呢度書房，嗰度臥室，咁你就把一啲需要用嘅嘢擺喺呢一頁。OK， 明唔明？等陣我睇下我呢度有冇錄低先。有 OK。呢叫主頁啦。係 OK， 咁咧就。係咯，呢個我都冇睇呢個 PPT， 啱啱講到就係 WiFi 呢度。咁嗱 ，OK， 咁我哋講完咗呢個WiFi 連接咧，咁我哋所有人，如果你嘅手機有可以打到電話咧，通常佢都而家嘅都含咗叫做流量。即係如果你去到出邊街啊、公園啊冇 WiFi 嘅地方，咁就可以用自己流量嘅。咁通常咁你即係以前其實就好少，你如果超過突咗就好貴嘅。依家基本上你哋可以翻去問下啲細路仔，我個套餐係乜嘢？咁通常係譬如講係打電話幾多都得，流量係10個 G、20個 G，
嗱，如果係咁樣，你哋嗱記一記呢個幾多個 G 啊，流量幾多個 G， 翻去問一問細路仔。如果你話佢話5個 G、10個 G， 我講俾你哋聽，一定夠嘅，因為你哋唔會話成日睇電影啊，聽下歌仔啊，或者係乜嘢呢啲，即係唔係好流量嘅，好嘛？即係呢個，即係如果你喺出邊，用得幾多咯？啊，即係用唔到幾多，好嘛？大家放心。咁流量又喺邊度咧？流量就每個人嘅手機唔同啊，我睇下你呢個啊。唔使。嗱 ，OK，嗱你哋我求其呢個係咩手機？三星係嘛？三星 OK， 同我嘅其實一樣嘅。大家睇呢個右上角，右上角咧有一個好似無線電咁即係咁樣。把遮咁嘅係啦，呢個就係叫 WiFi。OK， 咁 WiFi 後邊又有一個好似一個三角形咁樣，即係由細到大，睇到未？有冇睇到？你睇到未？邊個依個？呢個形狀係。呢個。你呢個就做呢個呢個就係呢個。我知。你呢個有冇啱版你啊？冇版係。玩呢個啊？嗱，我咁樣同你哋畫出嚟㗎，係呢個。嗱，睇到，嗱你嘅手機嘅右上角睇到咁樣一個形狀嘅，呢個就係叫 WiFi。有，一定有。睇到未 ？OK， 嗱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咁通常係佢嘅最右邊係咪有個咁嘅標誌？係咪？睇到未？喺自己手機都睇到未？唔知我冇嘅。係啊，我冇嘅。係咪呢個啊？呢度。就呢個右上角，睇到未？係啦，嗱，咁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係啱啱講嘅 data。咁咧就或者係講叫信號嘅強度。咁如果呢個地方係滿嘅，好似你嗰個係嘛？咁有時佢譬如講佢有5卡，咁如果係得3卡咧就仲 OK， 如果得2卡咧就表示呢度信號好差。咁你哋去行山啊，或者邊度有時呢個你會睇到咧，嗱呢度係虛嘅，咁嗱好似咁樣嘅，嗱呢幾個係實嘅，呢度係虛嘅，咁就表示嗰個信號麻麻地㗎啦。咁如果佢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咁樣深色嘅咧，就表示呢個信號非常之好。3卡咪就3卡咯，3卡就即係仲可以用。佢揾唔到。我幫你睇下。即係 setting 嗰度。你睇到未？呢個咪就係 WiFi 咯，呢個就係流量啦。但係你呢個流量打邊度差，所以即係你呢個係冇電話卡嘅，係嘛？我一睇就知啦，係咪？我呢個有幾多卡？我隻眼睇咗5定4啊？我隻眼都睇到有5有4咁樣。而家我即係2樣嘢都有喺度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信號非常好。OK。OK。嗱呢一 part 就過咗啦嚇，咁就因為咧，我唔知你哋平時攞手機除咗打電話，仲會攞嚟做咩？聽唔聽收音機？或者係影相？都會。微信係，咁即係其實主要係呢啲用途啦，係咪？聽歌我就係。聽歌係你係攞乜嘢？攞 YouTube 嚟聽。攞 YouTube 嚟聽，嗱，你如果攞 YouTube 嚟聽咧，就係要用到流量嘅。或者有 WiFi 就用 WiFi 啦，即係唔使耗你自己嘅流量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係
用緊你自己。我冇 WiFi 啊，我都係用你自己嘅流量，但唔緊要，你聽歌係好多好少嘅。咁如果你睇，即係你雖然，但係 YouTube 其實佢唔係你雖然係聽歌，其實佢有圖像喺度放緊㗎，係嘛？嗰個都好多少，但係即係好有限。佢都有 picture 㗎有。即係好似放電影咁啦嘛，譚詠麟啊，即係張國榮啊嗰啲係咪？我唔係聽呢啲。聽咩粵劇？聽音樂。翻到啦。OK，OK，呢個啱講嘅係主業話，跟住嚟睇下我哋左右兩邊，大家有啲掣，大家識唔識？通常嚟講，次次都要入機嘅。大細聲係咪？第一個唔知佢乜，我唔敢評價。開機閂機。第一個就係喎，係呢個啦。呢個開機閂機，呢個係大細聲。唔係，呢個係大聲，呢個細聲。即係每台手機唔同嘅。嗱，譬如講我呢個咧就係2粒開關機，咁大細咧就係撳下邊係細，撳上邊係大，即係佢係即係相當於放喺一個撳掣上邊。咁呢個阿姐咧，佢嘅就係2粒，上邊嗰粒係大聲，下邊嗰粒係細聲，即係一樣嘅。上邊係大。中間用手。向手嗰個咧就喺屏幕上邊，但係其實你攞側邊呢個掣都可以。OK， 好啊，大聲細聲。嗱咁即係平時我哋其實就老人家咧就呢啲係用得最多嘅。咁啊開機閂機係要撳住佢最少5秒鐘，即係你唔係話撳一下，其實譬如講我呢個撳一下。佢其實係叫做熄屏，即係未閂機，你要一直撳住佢，一直撳，睇住，一直撳4、5，睇到未？一個叫重啟，一個叫閂機。重啟即係重新開機，咁咪重新開機咯，係嘛？重新開機有一個好處，因為有時我哋睇嘢或者咩嘢睇得太多。咁佢會佔用我哋啲手機，就好似相當於我哋屋企客廳，咁啊擺咗好多嘢臨時嘅擺喺度，咁我哋就清一清啦，重新開機，咁就相當於擺啲通道乜嘢清一清，就大概係咁樣。閂機就閂機啦，你屋企鎖住個門走人啦。OK，跟住咧就。從來都冇閂機啊 ？OK， 得，亦都得。OK， 跟住就係大細聲啦，老人家咁如果話聽力唔好或者咩嘢咧，咁就係即係大細聲會校一校，同埋有時譬如講係行到出邊咁就即係個屏幕比較黑嘅時候會光啲。咁晚黑翻到屋企，個光線唔夠嗰陣時咧，就最好調一調嗰個亮度。如果太光，其實即係對個眼唔好，好嘛？即係同埋即係都唔好，老人家都唔好話睇太長時間，因為我媽都係80，佢又而且佢喺廣州，咁成日睇手機，所以我哋都叫佢哋就算有文章，因為而家嘅好多嘢咧，佢都有一個可以讀出嚟嘅文章，寧願聽好啦，都唔好成日攞眼嚟睇，係嘛？即係呢個老人家要注意。佢而家隻眼好唔好啊？眼佢本身有一隻眼白內障，即係已經其實都基本睇唔到，另外一隻眼即係而家都仲 OK， 就咁樣，因為白內障嗰啲你戴眼鏡都冇用。佢冇得做白內障手術㗎。冇㗎啦。太濃嘅白內障，醫生話要搞，即係無謂，除非重新換死啦咁你突然間搞，佢都慣咗啦。OK， 所以咧即係部手機再重新講一次，除咗開關就係音量大細，
咁就個亮度唔識教，啊未教個亮度。亮度就係啱嗰個咯。你大細聲。唔係嚟到呢度，嚟到唔係從呢度滑落嚟，睇下你喺呢度，喺呢個畫面睇到未？你個亮度喺呢度，睇下。我呢個真係緊用。擺中間得㗎啦，跟住咧呢度有一個最佳化亮度，即係相當於而家多數手機咧佢都有叫做嗰個叫做自動模式，即係佢光嘅時候佢會自動幫你調光少少，暗嘅時候佢幫你。咁即係因為每部手機唔同，你哋可以記叫啊，屋企細路仔幫你去睇下，即係叫做佢自動模式。就唔需要你自己手動，好嘛？呢 part 就過咗啦啊，咁就禁制就基本上呢幾個啦。跟住下一 part 其實我哋講緊係微信，微信係咪全部嘅人都有？微信。我有。你冇？我冇微信㗎。咁你平時就係 WhatsApp。哦 WhatsApp，OK，WhatsApp 都得，你係即係細路仔香港嘅。咩香港啊？香港、新加坡啊。香港、新加坡、台灣咧，就係用 WhatsApp 比較多。我唔使。你唔使，你用緊 WhatsApp 就唔使。WhatsApp 我 WeChat 我唔使。你唔使咯，係咯，唔緊要唔緊要，但係即係應該係用WeChat 微信嘅比較多係咪呢度？兩個都有，係啦，我兩個都有。我而家微信係點可以加人、加新嘅人？加新嘅係咪？係啊，佢而家唔俾我加嘅。有冇可能啊？嚟，我睇下先。即係舊時就俾啊，而家唔俾啊。我而家都唔，我打唔微信嘅啦喎。咁呢個就中間啦，跟住就嚟到呢度係微信啦。我想加人。你想加人係咪？係啊，加人㗎。加邊個啊？加你阿姨有冇啊？唔係咁啊，你而家想加邊個？校長有冇？有冇得校長嘅微信？加校長，加校長。校長。加咧，你哋就可以掃我呢個二維碼，咁你就攞你嘅微信掃一掃咁。好嘅，嗱，有微信嘅WhatsApp 嘅就聽下算啦嚇。有微信嘅攞出手機嚟。咁呢個就隨時翻到即係台面係嘛？呢個咪微信咯。咁大個微信。微信係即係譬如用呢個已經係微信咯。你試下啦，我嚟發微信。我呢個冇，我擺咗呢個。好嘅，好嗱。聽住嚇。啱啱我哋唔係講所有嘅機下面都有粒撳掣嘅，你一撳就砰一聲就翻到去我哋叫做主頁啦，係咪？跟住微信嘅呢個標誌大家都睇到啦，綠色嘅，揾到未？揾到啦，係咪？係嗱，聽住，後邊，阿叔聽住，嚟到呢度唔好點入去。校長可能都唔識啊！我隻手撳住，撳一下，撳住佢唔好喐。佢出咗咩嘢嚟？
你都冇微信你點撳？你而家都未入去，未登錄。要開個張得佢喎。係啦係啦。點啊點啊，讓佢睇下。呢個微信，你冇微信撳一撳出嚟啫。而家我加。加落去得唔得啊？係啦係啦係，好多人都有啦，係咪？同我一樣嘅，係啦。可唔可以同我而家 share 入去咧？等陣啊！有嘅先講，咁係咪有一個叫做我的二維碼 My QR code， 跟住有一個 scan right？ 係，咁點加人呢？加人呢，有一種係用電話嚟搜索，或者係咩嗰個就好麻煩。咁以前我哋要點入去微信，跟住又要翻到嚟呢度，跟住要點右上角嗰個加號。添加朋友掃一掃係咪？我而家教你哋嘅係唔好話你哋啦，30歲嘅人都好多唔識嘅。撳住呢個微信呢個唔係輕輕點啊！你一點佢就入咗去啦，唔好點一下，撳住佢就會彈出嚟呢個一個我的二維碼，一個係掃一掃。咁嗱，我譬如講我點我的二維碼。佢就出咁樣嘅嘢啦。咁啊對面嘅人咧就話：我哋加個微信啦。咁佢就 BSS 掃一掃你，你哋就加咗啦。唔係掃完之後唔等於加上咗，佢掃完佢就要撳一下下面有一個加為好友，佢要撳。跟住佢撳完之後咧，你會收到一個通知，有一個咩人要加你為好友，你要接受，呢個時候先叫加上，明唔明？所以如果係陌生人，嗱記住啊，呢個叫做二維碼。你哋如果去到出邊，有人話：哎呀，阿姨可唔可以幫我睇一睇乜嘢啊？攞呢種嘢俾你出嚟掃，因為呢個有時呢個二維碼可以係佢嘅個人嘅微信。亦都有可能係一個收錢嘅，或者係咩嘢？唔識得嘅人唔好去掃佢。記住啊！唔識得嘅人，你見到呢樣嘢唔好去掃，或者街邊話你去大統華梗係得啦。如果唔識嘅人話我呢個你掃一掃啦咁樣，唔好掃下。好，記得你。OK 呢個就係微信咁啊！而家啱係邊個冇微信嘅？唔係，我想問，如果嗰個人喺香港，我點樣加佢啊？佢喺香港咧，就要佢把佢嘅微信號發俾你，跟住你要去揾佢。咁喺邊度揾咧？咁你啱啱仲有邊個話冇微信嘅？我登錄首先要下載微信。你係咩手機？蘋果。蘋果咧就去到蘋果商店 Apple Store 搜 WeChat， 搜 WeChat。呢個邊位嘅？呢種咧就係已經下載咗軟件，但係未註冊，即係相當於係攞咗份表未填，咁你要填啦。咁微信係你㗎嘛，所以即係你要填你嘅信息或者電話號碼，佢呢度登要註冊。註冊咧係用手機號或者用 Facebook， 用手機號啦，係咪？咁手機號註冊，咁你自己輸入去手機號，跟住佢就會叫你搜一個註冊嗰陣時佢就有一個昵稱，即係花名，即係你可以同自己取一個名叫做 Monica。或者叫陳姨，或者叫李大姐，或者即係人哋點叫你，就係叫昵稱。跟住咧就呢個國家地區咧，呢度要寫一寫啦。你喺呢度，你點入去國家地區咧？睇到未？有好多，你喺呢度要揀加拿大，跟住輸入號碼，
跟住填寫密碼，密碼就要自己記得啦，好嘛？就咁咯，所以就你一陣可以自己慢慢操作啦。好嘛？嗱，操作完入去之後就同佢哋其他人見到嗰個微信。嗱，微信咧，我哋通常點入去？呢個係微信嘅我哋點講咧？一入到去一定係咁樣嘅。微信最早係攞嚟做咩嘅咧？係同人聯繫嘅，你加咗好友，咁即係有咗微信之後，第一時間肯定係屋企人加好友啦，係嘛？咁細路仔同老豆老母聯繫啊，兄弟姊妹啊，同學啊。怎樣寫出？咁到後尾咧就會變成咁又加埋同鄉啊，或者係好多人啦，或者有新嘅朋友，大家今日去飲茶，好開心啦。咁以前就話留一個電話，咁而家就加個微信啦咁樣。微信就係咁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入到去微信，咁你就同人對話，呢個係標誌嚟嘅。嗱，譬如講係一個人咧，嗱你見到我呢啲咧，全部都入邊好多個人頭嘅，呢個就係群嚟嘅。咁譬如講我哋文化中心有個群，咁個群入邊可以發消息，陶校長話聽日講課啦咁樣，就佢發一次，咁個群入邊所有人都可以睇到，佢就唔使一個一個嚟講，呢個叫群。嗱，譬如講我哋自己屋企亦都有個群，我哋姓羅，咁我哋屋企就叫羅家群，或者叫我哋而家取咗個好玩嘅名叫囉里囉嗦，一家人成日喺入邊囉囉嗦嗦。我想問真，同 WhatsApp 有咩分別？係咪一樣嘅嘢嚟嘅？差唔多，但係就WeChat 咧就大陸發明嘅，同埋大陸死啦14億人，咁加埋咁我哋海外有幾多億，咁就加埋而家好多鬼佬都用緊，所以咧佢就冇加過，所以就即係用得人多咯。WhatsApp 咧就主要話香港，所以我啱啱問係咪你即係屋企揾細路仔係喺香港或者咩，或者係一直喺呢度大嘅，咁WhatsApp 其實仲早過WeChat， 所以就好多香港嘅、台灣嘅、新加坡嘅、馬來西亞呢啲華人咧佢哋會中意用 WhatsApp 多啲，但功能就即係從功能上面嚟講就肯定係WeChat 會通行啲係咪？會通行同埋佢功能會多啲，即係你嗰個可能係一部打個咩比方咧？打個即係你嗰個就係一台以前舊嘅手機，即係可以打電話啫。但係即係 WeChat 就好多啦，佢又可以聽歌啦，又可以影相啦，又可以咩？即係佢功能加咗好多入去。但最唔好係等唔可以穿通嘅，有時我想擺啲嘢喺呢邊唔通得。唔通嘅。但係唔緊要，因為嗱，我哋先唔好理佢入邊嘅其他功能。咁佢最原始呢兩個軟件發明嗰陣時係為咗等大家可以交流嘅，即係除咗電話之外，你可以好方便交流。咁你以前你譬如講以前你要打電話，死啦！佢如果喺台灣你仲要打國際長途係嘛？我喺廣州死啦！我仲要打國際長途，1分鐘10蚊雞，而家平啲都要6蚊雞1分鐘，好貴㗎嘛。但係你如果有WhatsApp 有 WeChat 呢啲，就好方便啦，有 WiFi 就得啦，一世人都唔使錢啦，係嘛？即係佢就好方便啦。同埋除咗呢個最早嘅呢個叫做大家交流信息嘅呢個功能之外，咁而家就加咗好多啦。咁入邊又可以分組啦，而家又可以攞嚟俾錢啦。咁再學微信入邊就好多功能㗎啦。咁就好多㗎啦，有小程序啦，又可以搜一搜聽一聽，有好多嘢咁啊。咁就呢個係WeChat， 咁跟住咧就我睇下 WeChat 加好友，啱先已經教咗大家點樣加好友啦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入咗去
啱呢個界面度咧，你佢已經入咗去你條加好友咧，就右上角有個加號，你哋而家可以睇一睇。嚟到微信呢個對話呢個界面，佢右上角有個加號，即係意思話你入咗嚟之後，你點加號，同啱我講嗰個喺出邊撳效果係一樣嘅。咁因為有時嗱，譬如講我哋臨時話我呢度係俾緊錢，或者喺度我睇緊 YouTube， 人哋話哎呀我哋加個微信，咁你又去揾微信，跟住又要攤，跟住又揾個加號，就好煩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去到台面咁你撳一撳呢個微信咪出咗嚟咯，係嘛 ？OK， 咁呢個就係添加好友呢個，跟住發送語音，大家識唔識？唔識 OK， 嚟教一教啦。發送語音嗱，我哋先譬如講，我先揾到校長先啊。咁OK 嚟到微信呢度，咁佢上邊加號嘅左手邊係咪有個圓圈？呢個係乜嘢？呢個係搜索，即係好似一個放大鏡咁樣，睇到未？睇到啦係嘛？呢個係搜索嗱，譬如講死啦，你微信入面加咗。好似我哋啲後生啲咧，咁都幾千個好友，係嘛？你哋咁閒地都幾廿幾百個啦，係嘛？啲屋企人啊、鄉里啊、同學啊，係嘛？幾廿個、100幾廿個都會有㗎啦，係咪？咁你要揾，咁點揾咧？咁你就要揾佢個名啦。呢個時候就啱同呢個阿姐講嘅。咁你叫阿陳姐啊，定係叫 Linda 叫乜嘢？咁就喺呢度搜嘅。死咯！我幾千人我點揾啊？係嘛？咁譬如講陶校長，咁我就會有，咁佢自己佢嗰個咩嘢就叫陶校長，我就喺點呢個搜索呢度，咁入到去，咁你打字又好，寫字又好，寫陶校長，佢就揾到啦。呢個時候你就揾到佢，就相當於咩咧？相當於你有本電話簿，咁呢入邊有幾廿個人、幾百個人，咁你點揾嗰個咧？咁就撳呢個搜索 ，OK 啊，咁揾到之後，嗱你哋而家你哋有冇好友，或者你哋係咪互相有冇加過微信？有係嘛？你是但揾一個喺我哋課室入邊嘅，嗱我就揾校長啦，係咪？嗱我先揾到佢先，陶校長。有，但係我好少。嗱，我揾到陶校長咧，我揾到校長之後，咁呢個畫面入邊咧就變咗左邊係佢，右邊係我。揾到未？你加我，一係我加你。OK 好。OK， 我先講埋呢個先嚇。嗱你哋揾到呢個界面未？揾一個好朋友，即譬如講你揾呢隔離嘅，係揾呢隔離嘅，入到去。所以係嘛？呢個所以就自己OK 嗱，或者係咁樣。咁你哋肯定屋企人有微信㗎，係咪？跟住你個仔或者你個女新抱肯定有係嘛？你可以揾到佢。新增咗之後點啊？我加咗佢新增咗之後應該。咁咪點咯？下邊嗰個係咩嘢？發送。發送啊！我要發送。發送咗未啊？發送咗俾邊個？校長啊，俾你咪接收咯。你係咪有一個彈出嚟有個通知，有個1？係點樣？咁咪點落去？咁係咪有邊個要加你為口友？你點接受？接收咗啦。但點解？先見到，而家唔見到。接收咗得唔得？
而家冇我㗎，我先見到，而家又唔見到去咗邊啊？你個縮咗喺入邊。隱形咗。你又如果嗰啲朋友話過咗期咁樣，我加唔到喎，係嘛？係過咗期加唔到啦。過咗期咧，佢會提示已過期，你可以加翻佢。佢應該有一個咁嘅提示，你點加翻佢就你你又發翻俾佢啦。相當於佢去邊度去揾啊？嚟，好啦。揾我。 Contact new friend 係啊。 new 睇到未？View 睇一眼，咁啊係咪 confirm？Go confirm。要 confirm 先。嗱，I am 我係 Carmen 陳，係咪？跟住登。咁我而家我同佢聯絡啦。嗱，而家就登咗啦，跟住 message。嗱，我係 Carmen 陳，即係佢發俾你嘅。我要 send 個 message 俾你。係啦，嗱，OK，嗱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界面度，嗱，咁就阿 Carmen 陳就加咗呢個叫 Nancy 係咪？嗱，跟住咧，佢哋兩個就準備對話啦，咁就喺 message，最好叫翻嚟叫你細路仔轉成中文，我睇英文我都得，係嘛？我哋都係中意講國語嘛，呢個地方就是發信息，發信息，跟住嗱點落去就係你哋兩個人對話啦，左手邊係佢，右手邊呢個咧就係你。咁咧嗱，下邊有呢個笑臉，呢個叫做 emoji 係嘛？發一個大拇指，跟住呢個 send。你睇下你嗰度係咪收到一個好嘢？係啊，見到。係嘛？你咪收到啦。係啊。好啊，嗱呢個就叫兩個人喺度傾緊偈啦。嗱咁嚟到呢度咧，嚟到呢個下邊有個對話框。對話嘅空白嘅呢個地方，呢個地方可以打字嘅，呢個地方可以打你好啊，或者 How are you 啊，打中文英文，呢個地方係輸入嘅。但係老人家打字係咪有時會慢啲啊，或者快啲啊？所以你可以講嘢。OK， 睇住啦，講嘢喺邊度咧？左邊啊，睇到未？左邊呢一個好似有一個麥克風呢個聲音嘅標誌，都睇到未？攞住手機跟住我，嗱撳住佢。撳一下，跟住你就 hold to talk， 即係唔係撳一下係 hold， 即係要撳住佢，一路撳住。Hello 啊 ，Carmen， 我係劉啦老師，跟住放手就 send 到啦。嗱，你手下點下聽，聽到撳一下，我發俾你個。係咪我講嘅嘢係咪？就係咁啦。所以咧嗱，呢個就係叫做留語音，係嘛？我再試一個例子啊，譬如講呢個係你同你嘅仔嘅，你就撳住阿仔啊，我今日同阿陳姨去飲茶啊，要遲啲啊，你唔使等我食晏啊。跟住放手，跟住呢段啱呢段説話就發咗出嚟。你而家可以聽下。聽唔聽到？即係你會，咁即係同 WhatsApp 一樣嘅啫。差唔多，所以係好接近。呢個功能係好，即係好接近，因為呢個係佢最基本嘅功能。OK， 跟住咧，係嘛？跟住咧右邊有個加號可以睇下。嗱，加號入邊可以加好多嘢。album。即係我哋叫相冊，即係你之前影嘅嘢，就喺呢度加落去。Camera 嗱，點 camera 係去到咩咧？佢就打開咗呢個 camera， 係咪？跟住你就嗱，譬如講嗱 camera 影一張，影完之後 send， 你睇下收到未？收到啦，係咪？就係咁嗱，譬如講你要講俾佢聽，阿仔啊，我而家喺拍人啊咁嗱，點呢個 camera 佢就自動去到相機，唔係去到自己嘅相機，點一下相機，佢就影咗相。呢個時候你唔要你就 cancel， 左上角記住啊，左上角 cancel 都喺左上角，跟住 send 你要。撳 send 佢先發出去嘅，
你覺得呢張相，咦影得唔好 cancel， 點 cancel 咁啊？我哋影清楚啲，影靚仔啲咁樣，再點下，好吧？嗱呢個咧就係、佢下邊仲有可以加好多嘢嚇，下邊仲有一個 location， 就係叫做發你而家嘅定位。呢個功能好有用，萬一出去行街啊，或者行到個樹林死咧條小路，死唔見人啊！嗰邊話你喺邊度啊咁樣，發呢個 location， 咁對方無論係你朋友定係你仔女，或者係 policeman， 佢就收到呢個 location。嗱，我而家發一個 location 俾你，因為而家係我同你喺度對緊話係咪？嗱，我發一個 location。佢有 send location、real time location， 我就發 send location。Unable to operate。Go to setting。location。location 即係可以，佢變咗發咗出嚟，我知道佢喺邊度。係啦。我唔知喎。唔，我仲未發唔出去。係咪知道對方喺邊度咁解㗎？係啊。我自己想即係知道個 area 嘅喎，係咪咧？知道你喺邊個地方，地方咁犀利，即係個定位啊！你喺邊度都係即係好似你喺文化中心嘅地方，文化中心嘅都係喺嗰左近嘅。要出我機成日都識嘅，成日都。呢個成日熄機咧。唔係，佢因為我入咗密碼。我知道，你哋翻去要叫你哋嘅細路仔幫你哋喺 setting， 即係好似嗰個齒輪嗰個標誌咧，要幫你哋去改一改呢個熄屏，因為佢默認係15秒或者係30秒。好快。死啦！即係未抵得兩下，砰嘅一聲佢又熄咗，又要撳一次密碼。我喺呢度都唔知撳咗幾多次啦，我已經。係啦，就好煩啦，所以要改。改就慢啲係咪咧？改快。係啦。改快啊！改慢。改慢講錯。改到10分鐘，或者最好30分鐘。如果唔係，即係佢10秒，即係15秒，咁啊講得兩句，死啦又要去撳密碼。整到我冇晒心機就。係啊，搞到我就係咁嘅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整一整佢啊？可以。我話我應該喺呢度都唔知撳咗幾多次啦已經，撳到都冇晒心機。如果識嘅就跟住我嚟做下，嚟到呢個 setting， 所有人都會有，好似一個齒輪咁嘅標誌。setting， 但係即係每台機唔同，有啲叫做光療你而家佢咪教緊而家。OK， 佢呢個叫做display and brightness。你哋如果係中文就係叫屏幕同亮度。嚟到呢個地方入去，佢有一個 auto lock， 叫做自動熄屏。你呢個而家係3分鐘，咁啊點入去有3秒、1分鐘、2分鐘、3分鐘、5分鐘，仲有 never 嘅意思即係永遠都唔熄。你揀邊樣？最長係5分鐘，或者係 never。location 嗰度。請你講多次。即係你而家係3分鐘唔喐，佢就自己熄咗啦。係啊。咁啊，仲有5分鐘，仲有一路都唔熄嘅，由得佢一直開住。一路唔熄即係佢唔會閂㗎喎。咁啊，好唔好咧咁樣？冇問題嘅。好啊。我同你講 never 啦，咁啊 OK 啦，咁就已經設好啦。咁就唔使次搞咯喎，真係。OK 啦。我唔識得整 face setting screen time。所以每台機唔同，就好煩啊！我好唔中意呢度 display and 咩啦嘛，係咪？跟住呢度咧，睇到未 ？auto lock 睇到未？你而家係2分鐘、3分鐘、4分鐘、5分鐘 never， 係嘛？咁我而家係咪唔使入密碼？唔使入密碼㗎？即係我取消咗咁多㗎喎。係啊。
又冇乜文化喎，變咗咁就。OK 嗱，呢個就講完咗微信。啱，其實呢個講過嘅。你哋台面而家花呢碌就有好多個各種各樣嘅應用，係咪？呢個咧我哋叫做 app。咁呢啲 app 咧，唔係所有你哋都用到嘅，有好多係呢部機買嗰陣時已經 set 好咗喺入邊，係嘛？唔用嗰啲咧你就唔好去點佢啦，或者你直情可以刪咗佢。如果唔用嗰啲，無論係乜嘢咧，嗱，譬如講嚟到呢個畫面呢度，我呢度睇到未？我都幾廿屏啦，係咪？入邊幾廿個，你哋係咪都係咁啊？向左向右有好多呢啲嘢，咁有啲你用唔到嘅，撳住佢就會有一個減號喺嗰度。咁點嗰度咧，佢就會問你係咪卸載，即係我就刪咗佢。咁呢個咧就唔係好冇把握，就翻去叫細路仔幫你哋，叫屋企啲細路仔，佢仔又好，孫又好，哇！呢度可以花呢碌啊，我唔要啊，幫我刪咗佢，咁就刪咗佢啦。好啊，咁你哋就即係嗰個手機會睇落乾淨啲。如果唔係，哇！幾廿個係咪？哇！呢個翻去記得用，跟住咧就嗱呢種就係叫 app。跟住所有嘅啱講我哋嗰啲二維碼唔好輕易掃。另外有時咧，你會睇 YouTube 又好，或者係抖音又好，或者乜都好，佢有時會彈廣告。以前廣告咧就係叫你睇嘅，而家好多時彈出嚟咧佢會問你需唔需要下載或者咩？你凡係見到下載呢兩個字唔好去撳，唔好撳，你哋冇把握，你哋冇辦法判斷佢得或者唔得。你可以留喺度，跟住翻去問個仔女話呢個有冇用，但係你哋千祈唔好話總之見到下載兩個字你就唔點就係啦，好嘛？唔點你就點 cancel， 好嘛？呢樣嘢千祈記住。跟住咧，如果係陌生人就話，我哋加個微信啊，唔好搞有咩嘢我問個仔先，問阿 Sir 先，冇搞呢啲嘢，即係其實就微信其實仲有好多功能，咁先簡單啲啦講得，先講呢啲嘢先，睇下仲有咩嘢？我想問多一樣，入 Facebook 我唔識入 Facebook。Facebook 咧 ，Facebook 係咁樣 ，Facebook 係Facebook 最早嗱 WhatsApp 又好，WeChat 好，都係喺後邊嘅。第一個嘅叫做我哋叫社交軟件，其實係 Facebook 係先發明咗 Facebook， 跟住大家先學佢，先至有後邊嘅。但係後邊嗰啲就而家就越嚟越方便啦。咁所以咧 Facebook 就即係而家用嘅人冇以前咁多，同埋咧就即係後生仔用得多啲。即係講真，我都唔用啦。你都唔用？我都唔用，因為有啲人 send 咗俾我係 Facebook， 我睇唔到嘢。係鬼佬用得多啲。我睇唔到啊 Facebook 就。Facebook 發俾你嘅你可以睇，但係你有時佢要你下載。係啊，冇錯啦，我唔敢啊。即係你下載都得，但係佢下載之後你又要註冊。好麻煩。註冊一個帳號。咁又要你電話嗰啲，係嘛？咁揾嚟搞。幾多唔睇啦，多數冇乜嘢嘅，因為而家用呢個人越嚟越少。好嘛？好。請問 Facebook 如果被 hack 咗咁應該點做呢？被咩嘢？俾人 hack 咗啊？刪咗佢。你刪入咗佢啦，用另一個嚟攞，跟住再更新。首先你用得多唔多？如果唔多你就刪咗佢就唔好用。即係朋友啲社交
機錢啊，或者係咁。你 send 個 Facebook 佢又 send 過啦，Facebook 我睇唔到。咁啊，俾一係啊，所以即係佢佢就有呢樣唔好，咁人哋推嘢俾你，你都唔我都唔識佢，佢又發嘢俾你，你好煩。但係微信唔係，微信如果我唔係你咧，好友，我發唔到嘢俾你。lúc cái叫我咯，我嗰個好友你發俾我先，然後我答你先知道係。俾人呃咗，OK OK。OK， 啱啱呢個阿姨講嘅其實係都有可能撞到嘅，呢度要聽下啦。無論微信或者係 Facebook 或者係 WhatsApp， 都有可能俾人呃咗，俾人偷咗。咁佢好似佢冒充人哋嚟同你傾偈，咁即係講真呢樣嘢唔係幾好識別，因為而家嘅軟件我啱啱唔係講 AI 嘅，個軟件係可以好容易用一張你嘅照片，或者我錄一段你嘅聲音，我可以完全把你 copy 咗佢。跟住我把我個頭像變成你嘅，跟住我同呢個阿姨傾偈，你就以為嗰個係佢啦，好危險，其實係我嚟嘅，甚至所以即係我哋啱啱咪講，陌生人要同你加 Facebook、加 WhatsApp、加微信唔好加，呢個老人家你哋唔識嘅唔好加，譬如講稅局啊。銀行阿 Sir 啊，佢哋唔會加你，唔會有任何一個政府嘅工作人員或者銀行嘅或者稅局就話，我哋加個 Facebook 加微信，冇可能嘅，一定係假嘅。電話 OK， 個電話佢又唔會得閒打電話，佢呃唔到你咩啫係嘛？但係佢如果用咗 Facebook 用咗 WeChat，佢真係有可能呃到你。打電話佢呃唔到你咩㗎？話你乜嘢，你個帳號俾人凍結或者咩？譬如咁睬佢都傻啦。聽到呢啲電話，唔好同佢傾。你係邊個啊？話我係稅局嘅，我係阿 Sir 乜乜，你聽呢啲睬佢都傻咁樣。通常係咁樣，因為呢啲通常佢唔會打電話嘅，稅局又好，銀行又好，唔會咁樣嘅。佢會發短信或者多數係發郵箱。咁樣，佢好少極少會打電話俾你，所以多數都係隻呃人嘅騙子嚟嘅，好嘛？飲啖水。好咯，我 PPT 我都未睇，我已經講到，啱好就講到啦。所以咧，咁即係所以要打電話發微信。加你嘅微信或者咩嘢，呢個都係要小心總之陌生嘅就唔好用。跟住就係密碼，無論你自己嘅開機密碼或者係尤其係支付密碼，一定要小心。最好唔好用自己嘅生日，你可以用屋企自己嘅門牌號，或者係總之。一定唔好用生日，亦都唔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呢個即係好容易俾人呃到，或者係6個8、8個8呢啲係你俾到我陌生嘅，我都會試呢幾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唔啱1、2、3、4、5、6唔啱6個8唔啱8個8，即係通常啲人會咁試嘅。你如果萬一你嘅身份或者證件俾人搞到，佢知道你嘅生日嘅話，50年10月2號咁樣，即係唔好用呢啲咁嘅數字嚟咩？咁而家好多咧，佢會叫你攞英文同埋一個數字，幾個數字8位數，而家好多係咁樣要求。咁通常咧，你就可以用自己嘅姓或者英文名Linda 1946。係嘛？就反正即係唔好輕易用自己嘅電話號碼同埋出生年月，即係會一個比較容易記得嘅，或者係你仔嘅生日，你咧，咁人哋偷咗你手機，佢唔知你仔嘅生日㗎嘛，
總之唔好用自己嘅。所以你嘅自己身份，萬一俾人偷咗咧，即係唔會輕易俾人估得到。不過你自己要記住嚇，你自己要記住，或者同個仔女講，嗱我嗰密碼就係你生日啦。咁即係除咗你嘅仔知啫，其他人都唔知。佢點猜？點試都試唔到嘅，好嘛？呢個就係要小心啊！或者係自己寫張紙，攞張紙寫住放喺櫃桶度啊，或者係放邊度？就萬一即係需要俾屋企人知嗰陣時都揾得到。係嘛？因為有時唔好話你哋啦，我老婆係嘛50零歲，今日佢又似一個呢個密碼，聽日嗰個咧佢又似個，譬如講我哋廣州啊嘛，佢又寫廣州1997，或者係北京2000，佢中意搞啲咁嘅嘢，搞下就自己今日北京2017啊咁樣，即係會自己，所以啲密碼唔好多。但係就即係唔好俾人輕易估到呢兩個原則，好嗎？咁就攞信息啊點樣用法？咩嘢？攞信息個 message 係點樣？message 係電話嘅，係咪？電話嘅咧就人哋嗰啲 message 或者人哋叫我俾 message，我話我唔識，唔知做咗佢。邊個揾你攞 message？係，即係取消咗，而家唔會熄燈啦，咪成日都熄燈，熄燈你又唔熄。哦，唔係，佢講嗰個唔係電話嘅 message，佢講係一個另外一個軟件叫 message。取消咗呢個。算啦。我知道，但係我都唔用太。嗰個係蘋果手機時間太短嘛。Messenger。而家佢唔會熄燈。取消而較長咗個時間。呢個蘋果自己嚟嘅。佢就唔會熄。我睇下。我有幾個朋友㗎，但係我擺張相片俾我得㗎。呢種你又整個咁相嚟嘅呢度。哦，呢個係短信。短信係咩咧？短信係我哋而家手機，無論你係 Rogers 定係 Bell 定係乜嘢咧，咁佢除咗打手機嘅功能，亦都有一個 message 嘅功能。聽唔聽到？而家講緊手機嘅電話，我哋每個人都有電話卡，你有個電話 number， 呢個 number 係攞嚟打電話嘅。除咗打電話，仲可以發一條信息。發信息咧，就你去到打電話嗰度，或者叫 message。嗱，就咁嘅樣嘅。咁佢其實呢個就係即係其實係電話號碼，唔係通訊錄。咁你要揾到邊個？通常佢會有兩個標誌，一個係打電話，一個係發 message。發 message 就係其實你相當於打幾個字俾佢，寫話今晚唔翻嚟食飯，跟住佢就收到啦。不過咧，有時有啲人發 message。有時會間中會有人發嘢俾你，係嘛？但係呢種咧，講俾你聽，越嚟越少，因為而家大家都已經好習慣用微信啦，即係有咩嘢就發照片啊、發信息啊，就會攞微信講俾你聽就算，好少人會喺message 嗰度話發一條信息。我發個比較生好嘅嗰邊。發生到呢個朋友有用嘅。係，因為有時餐食。同埋咧就有時有啲呢個都要睇清楚，有啲人咧佢會白撞嘅，佢話嗰個 number 你通常如果你係朋友嘅或者屋企人嘅，你上面都會有個名㗎嘛。呢個陶校長，跟住下面 number 778幾多，你知道係佢打過嚟嗰陣時會顯示嘅。如果你淨係見到號碼，即係呢種叫陌生電話，你就唔知係邊個㗎啦。呢種時候你可以聽，如果聽到英文乜你即係推銷就算啦，給佢就算。有時佢會呃人，我係稅局，你而家有個帳號有咩問題？我講俾你聽，呢種一定係呃人嘅。如果佢講係海關稅局我係領事館。你嘅護照到咗期或者咩嘢，講俾你聽，領事館一定唔會打電話俾你。阿 Sir，
稅局一定唔會打電話俾私人，好嘛？所以就見到人嗌人，好嘛？陌生電話，所以而家啲人就話陌生嘅電話輕易就即係唔好去聽佢啦。聽咗如果係話唔熟嘅，係嘛？因為聲音而家都可以作假，咁就可以模仿。我係陳姨啊，你隔離嗰個咧，我哋琴日晨運撞到嘅咧乜啦嘛，有可能所以如果係你係同人講話，我哋留電話之後咧，最好係即刻上面寫明名。今日晨運我哋話留一個電話啦，或者加微信啦，咁你都要備註一下對方叫咩名，係嘛？咁我唞下先。即係個 PPT 咧就講到咁多，跟住下邊就稍微同大家講一下點影相。想唔想學？想學係嘛？我飲啖水先。其實咧，我教你哋一招，你哋就會以後影相都會靚好多。相機攞出嚟，相機攞出嚟。相機攞出嚟攞咗出嚟係咪？係。求其揾一個人嘅手機俾我。好。去到自己嚟有識OK 相機入邊咧有照片，有人像，有夜景，有視頻。視頻咧就係錄影。點視頻？點下邊紅色呢個？佢就好似錄影啦。你唔撳佢就一直錄嘅。呢個有冇用過？都用過係咪？都用過。照片咧就係影相嘅。人像而家唔係所有機有但係而家多數都有。人像係咩咧？係影人會靚啲嘅。記得啦你出去影公園或者咩多數照片就得啦。人像咧就你個人比較近影靚靚咁攞人。呢對人像影自己。你就咁多咧？冇，呢個冇，呢個冇。清啲，係啦，靚啲咁所以通常你打開嚟咁默認就喺照片入邊。photo 同 video 咯，所以你冇人像，冇人像。OK。我都冇。好，嚟，求其啦，呢個阿姨，你企起身嚟，我都冇喎，冇人像。你企起身嚟，企喺個牆度。我幫你影。嚟，睇住嗱，我哋通常影相攞起身嚟就咁影，係咪？影完咧，我哋睇，係咪通常你哋影出嚟相都係差唔多咁嘅樣？講俾你聽，咁樣唔好睇。點解？你再我對比一下，我再影一張，唔好咁樣嚟影，特別咧唔好話，隻腳影唔齊咁樣，我要影得頭即係部機係咁樣斜斜地嘅，咁樣影咧，你要睇到啲腳下面有一定，其實呢就唔好睇。呢部機睇住咁樣放低啲，同佢頸胸達個咁嘅高度，同埋咧呢部機唔係咁樣朝住地下嘅，動起少少，跟住同佢咁上下高，係咪？跟住再嚟影一張 ，OK 得啦。我哋嚟睇下呢個係第二張。呢個係第一張。呢個第一張我都學得唔似。呢個有啲似。你哋通常係咪咁樣？即係地下影咗好多，呢個係草地呢個係地面或者係乜嘢？第二張你放低啲，跟住打橫啲，即刻就唔同啦。個人氣質都唔同，係咪？我哋平時咧，譬如講我哋影呢度，譬如講我哋就影呢個花我哋影呢個花，你哋平時去到公園係咪咁
哎呀，係咁啊，哎呀咁樣。嗱，呢個係咁樣影啊！我點影咧？我會咁樣嚟影，攞兩隻手，攞直直，或者咧，如果係影呢個咩咧，我中意打橫嚟影，打橫嚟影，靠近啲，跟住就嗱呢個又唔好要，呢個又唔好要，我其實我要影佢花啫嘛，係咪？嗱咁樣，咁一下，嗱我哋嚟睇一睇對比下。咁即係要埋去影咯，即係。你可以唔埋，但係即係最好嗰個原則，嗰個原則係咩咧？嚟，呢個咧就係通常大家就影成咁嘅樣啦，係嘛？你去食飯都係咁啦，嗱我影一張食飯嘅假㗎，跟住你嚟，呢個係咪你哋平時都係影成咁嘅樣嘅？呢個教讀書啊。係嘛？嗱我哋睇下第二張。即刻就唔同啦，係咪？就咁簡單。第一，個機唔好斜住朝住地下，起碼係垂直嘅。第二咧，如果我覺得靚咧，打橫嚟影，就唔好打棟嚟影。但係無論點樣都，總之都唔好話係就咁樣，即係唔好向住地下影，因為地下呢啲全部呢啲嚟，即係同埋有一個原則，即係影主體。就唔好話，哎呀，嗰上面個頂啊，或者邊度，你即係想包齊啲嘢，跟住你睇落去其實個下面好亂嘅。你影人就影人，係嘛？仲有一種咧，如果你實在覺得我想影嗰個，但係個人又好細，咁點辦咧？踎低死啦！我呢膝頭哥又唔得，我踎唔低，咁點咧？你叫嗰人同你行近啲，嗰個人大啲咯，係咪？咁即係，但係你又想影埋個成個文化中心嗰個牌坊，我想影齊佢，咁我就只能夠咁樣啦。但係個人都係死得企得好遠嘛，喺入邊睇落去好細係嘛？咁點辦咧？一種就踎低，一種死咯，我踎唔低咁樣。你叫佢行近啲，咪個人咪大啲咯，係咪？其實就即 sorry，咁樣自拍咧？自拍冇計死啦，我都手短咧。有我就成日都影。自拍咧係咁樣嘅，自拍呢度有個轉過嚟啊嘛，係嘛？呢個係轉過去啊嘛。自拍冇嘢嘅，自拍咧通常就咪通常咁樣咯，或者咁樣咯，跟住你仲要有隻手去撳。我講俾你哋聽，而家所有嘅手機其實都有一種用笑臉或者係講一聲嚟咩嘢。嗱嚟到呢個地方右上角係咪有個齒輪嘅標誌？工具係嘛？咁呢度就會有發言聲音、拍攝、模式好，呢部機冇。有啲佢會有攞聲音嚟控制。攞聲音控制嘅意思，佢會有 click 或者係茄子，或者係 whatever，佢會有嘅。咁就好啦。哇！真係靚㗎，唔中意單，中意自己影下自拍添。最好咧就叫人幫手影，叫人幫手影，你要教佢點影。咁通常你話，請佢幫我影張啦，係咪？99%嘅人都係嚟到，嚟啦，係咪？咁樣一定唔好睇，你叫佢，嚟動起少少，係嘛？咁低啲，你就千祈唔好咁樣，因為我哋都矮啊嘛。通常啲人都會比我哋高，咁佢影相嗰陣時就你話，哎呀，靚仔，我要幫你影張相，佢就嚟啦咁樣，仲懶咁瀟灑，單手就咁嚟啦。一定唔好睇嘅，叫佢低啲兩隻手show俾佢睇。所以咧，咁我媽就已經學識咗㗎啦。跟住咧係，OK，跟住佢叫人幫手影，佢都會教人。同埋佢而家影相都好叻就咁樣。咁佢喺我哋住喺廣州陳家祠流花湖嗰度。得行公園，咁以前咧就好，即係咁求其影啦。咁而家影落嚟咧，都有啲構圖。構圖嘅原則就係
即係你唔好貪多，你係表現呢幾棵樹或者係呢個祠堂，咁大概就係咁多即係盡量放平。咁仲有一個小嘅技巧咧，你哋即係有時特別老人家影起身嚟，影相啦你有冇睇到個手機係歪嘅？呢啲嘢係咪？你自己唔知嘅喎，影啦咁樣。譬如講我媽幫我影，佢就咁樣，我話你左面高咗，係嘛？其實你可以睇，同埋你自己都會小心，或者你人哋幫你影話，或者佢咁樣，影相啦，死啦呢邊歪㗎嘛，高啲咁樣你係嘛？你喺對面你其實睇得到嘅。咁如果你幫人影咧，或者自己影相嗰陣時咧，我哋有一個咩嘢嚟叫做揾一個參考譬如講我係咁樣影，你而家睇係咪歪嘅係咪？咁我咩叫直嘅咧？睇到門尾，呢度睇下有條打動嘅，呢個同呢個框係平衡嘅，咁呢個相就係正㗎啦。咁如果佢咪唔平衡咪歪咗咯。或者你參考呢個，或者我哋打橫，我哋要參考呢個，參考咩咧？參考呢度有條橫線係咪？咁呢個同呢個平就係平咯。如果係咁樣咪歪咗咯。即係你要揾一個參考喺呢個相機度，咁就你嘅相機就係正㗎啦。唔係話你自己又唔知，影啦，好靚啦，咁其實係歪嘅。但係而家咁我話咩叫正嘅咧？咁樣嚟睇。我哋咁樣嚟睇，咁樣係咪歪嘅？咁你參考咩？參考個台面，係咪？台面同埋呢條線係咪平衡嘅？咁呢部機就係正啦。咁即係揾一個參考，即係大概呢幾個原則啦。咁樣就會就會起碼比以前影得靚啲啦。睇下你頭先講開有把聲咁係因為我成日用手寫信即係咁嘅影，真係好大喎。而家唔使㗎，呢個口嘴講開寫咗點樣？你一隻中間咁啫，唔係大。都唔算大。你冇呢一度數我呢啲機。係咪微信啦？微信我啱啱講咗啦。你唔係，你係我話寫信。佢冇整個度數。寫信寫信其實我知唔係，係你用乜嘢同佢係用微信定係用 Facebook 定係 WhatsApp？WhatsApp ？WhatsApp 其實一樣，你打開嚟WhatsApp。佢話唔使咁用盡啦，咁因為我有時啲英文又唔得。係咯，你揾到 WhatsApp 先。佢話呢個口嘴。咁用我一個圓圈嘅喎。佢話唔使，我都係啊。OK。我試下影啲譬如講你呢度有 Alice 有話 Campbell 有邊個係咪？你嘅細路仔係咪？你譬如講你 Alice 係咪？Alice 大頭像咁樣入去，咁就係佢啦，係咪？得嘅，我唔得。睇到呢度未？睇到呢個。好。睇到呢個電話呢個未？撳住佢就喺度講緊嘢，即係講緊幾多秒啦，係咪？你個好清楚喎。咁就已經發咗出去啦。我真係問下佢點樣教？我呢個機先有得教。你嗰個有得教。你睇下你小唔小心？唔緊要。你嗰個你個好靚啊！你而家你攞手撳就話阿女而家我同學緊發信息撳。唔清㗎，呢個靚啲。呢個靚啲。收到啦。唔該，我想請問。OK，咁就咁都差唔多時間啦。
好嘛？唔係阿講咁多啦。 teacher，我有樣問少少。得，你問啦。我呢個教唔到大細咁樣嘅，喺邊度教啊？係聲定係咩啊？唔係啊！我而家想影好似你頭先教咁樣，教燈啊，教嗰個度數擺。唔係影相啊？影膠好似嗰啲可以膠啱啊！兩隻手撳住咪大細咯。即個顏即係燈開嚟啊！兩隻手指撳住。可以放大放細咯。呢個就 OK。咁以後如果我哋仲有咩課程啊，有咩我就會喺嗰個。即係嗰個就咁嘅啫。係咯，你哋可以咁啊有呢個群入去咁啊遲啲咧我今日有錄低嘅，有錄低我會放上去 YouTube， 你哋有乜唔明嘅可以翻嚟再睇，睇一次唔夠睇多次。老師啊，我想問而家個生係得 YouTube 嘅啫，出唔到啊！而家係 WhatsApp 我冇。你係咩影相定係咩啊？唔係，我而家都想出翻去啊！出翻去咁啊，出翻去唔啦。係上去第個熱度都係。check back up。即係撳咗呢個就即係影佢先。撳咗係啱啱撳咗。係啦，仲有即係你啱啱去到一個設置入邊，跟住係你要切完佢先俾你出嚟。仲有一件事，我今朝唔知撳錯咗邊度。今年個26年嗰啲全部唔見晒，係有25年啦，咁啊要點啊？佢攞翻嚟啊？咁就比較難㗎喎，呢個係WhatsApp係嘛？係。咁你要去揾到嗰個 U。而家我唔使入呢個WeChat呢度㗎啦嘛，因為我冇啊。今年個26年完全唔見到晒。咁就真係唔知喎，我已經刪咗，你可能撳錯咗 delete， 跟住仲要 confirm。Unreal 撳錯咗 Unreal。OK。死啦！WhatsApp我都唔係咁熟添。你如果係 confirm 咗刪就真係有可能已經刪咗㗎啦。我刪咗，但係點解25年、25、24、23年都仲喺度，係冇咗26年？係同一個人嘅。係。chat 係即係呢種對話係咪？你譬如講係揾到佢。我全部啊，全部嗰啲所有嗰啲嘢，全部26年嗰啲全部唔見晒。我呢個我哋係呢個張相啊。community 幫我睇下先啦，呢度。select chat。即係我呢個咪係我呢個啦嘛，電話號碼。譬如講嚟呢度，跟住譬如講即係譬如講同佢就係24、25年嘅，26年佢冇咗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，全部個26冇晒。你驚呃到我啫嘛你？我依個因為用得比較少，唔識，唔識。你有冇細路仔喺度啊？嚇？有冇個孫啊孫女啊？冇。係咁即係啦，因為我呢個我用WeChat 比較多 ，WhatsApp 比較少。我 OK 唔緊要。但係同埋無論係咩嘢都好奇怪，點可以生26年嘅？之前佢仲喺度。以前嗰啲仲喺度26年。所以一定係一個操作係撳錯，仲要撳錯2次，因為你一定要先揀26年嘅，跟住去刪除，跟住仲要再 confirm。撳錯咗，我知我唔知撳錯咗乜嘢。但係你話佢如果撳錯咗，喺邊度揾翻又唔知啦。因為譬如講 WeChat 你如果係 confirm 咗，因為佢 delete 凡係要 delete 佢一定會等你確認嘅，你唔會話一下佢就撳到嘅，佢一定問你 confirm， 你一定有，你死得 confirm 咁就刪咗就冇㗎啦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吧，咁就係咁啦。唔使。不過要俾翻你哋。呢個我嘅咩？唔係我。唔係喺呢度，已經喺呢度㗎啦。